OK，繼續簡化。咁OK 呢度就係2AB 減 A 加 B 照抄啫，呢度啊。咁右邊嗰個 A 加 B 啦。第二行啦，02 OK 呢度簡化下先啊。3AB 減咗 AB 就即係負 AB， 跟住 A 嗰度咧就係有 2A，B 嗰度咧就 3B 減咗 2B 係一個 B 嘅啫。好啦，咁右邊呢度啦，就係咧負 A 加 B 嘅。OK， 咁第三行啦，呢度02，咁呢個位比較麻煩啦。6AB 減咗啦，咁 3A， 咁就跟住 B 位咧就3個 B 減 B 冇咗，跟住咧就係減1。咁右手邊呢嚿咧 A 就係得返一個 ，B 就有兩個嘅。就變成咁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繼續咯喎，階梯式啦。今次令到呢個0啦。咁我睇到啦，呢個位2呢個係容易做到0啦。就即係將第二條式乘負1加落第三條式嗰度。咁就 OK， 第一行冇嘢照抄先。第二行都冇嘢啦，照抄。第三行啦，要處理啦。咁呢個變咗0嘅。OK， 咁即係咧呢嚿嘢就呢嚿嘢乘負1加落去呢個位嗰度，即係加 AB 減 2A 減 B。咁嗰邊啦就係 A 加 2B 咧，呢嚿嘢乘負1加落去，即係加 A 減 B。差唔多啦，再繼續簡化啦。咁就會咧 OK 啦，照抄翻啦，2AB 減 A 加 B。第二行啦，代表第二條式啦，就會變化做呢嚿嘢。好啦，呢個00嘅 AB 啦 ，A 嗰度咧有一個啦 ，B 嗰度負 B 啦。咁 constant 同埋減1，咁跟住呢度咧就係兩個 A 加 B 嚟嘅。咁差唔多完成呢個階梯式完成喎，見到係咪呢個斜角咧就係個 non-zero 啦，咁呢度係 zero 晒啦。咁所以咧嗱，你將呢個咁樣嘅 matrix 翻譯翻做個 equation 咧，就代表乜嘢咧？咁即係第三條式咧，呢個就係代表 AB 加 A 減B 減1呢個乘 Z 咧係等於翻咧 2A 加 B 嘅。咁而家需要呢個 system 有無限咁個解啊，即係話咧其實有無限嗰個 Z 係可以 satisfy 啦。咁點樣嘅情況令到可以乜嘢 Z 乜嘢 real number Z 都係 satisfy 呢嚿嘢咧？答案就係呢個 coefficient 同埋右邊呢嚿嘢咧都要係0。咁嘅時候咧 Z 就任你取值啦。咁所以我哋會得到咧係for infinite many solution 就會推論得到咧係 AB 加 A 減 B 減1係0，同時間咧2A 加 B 都要係0。